好，我係 Y Y，今日係2026年4月1號，香港時間係夜晚黑9點鐘。係啊，Y Y 咧，今日咧就係先祝大家咧嚟緊咧復活節快樂啦！因為過多2日咧就復活節啦，咁亦都好快咧，今年咧2026年咧就過咗1/4咯喎，過咗3個月咯喎，咁樣咁過去呢3個月以嚟咧，我覺得咧我哋咧呢個世界咧都覺得相當之辛苦嘅，因為咧如果香港人又要面對住橫福院啦，跟住咧就又有外邊又打仗啦，又刺激啦，然之後股市又上上落落啦，全世界都好似好混亂咁樣啦。咁去到早2日咧，又傳來咧有單消息啦，就係咧話咧思明咧走咗喎，係尋日傳出嚟。咁好意外，因為我覺得咧呢個人呢個女子咧係一個好壯健嘅人嚟嘅，咦點解會咁快走嘅咧？咁樣咁咧就所以我覺得可以同大家咧傾一傾啦。以及咧佢本身都係一個相當有話題性嘅一個人物嚇，我覺得以香港嘅傳奇人物嚟講咧，佢都有點傳奇㗎嚇，咁樣佢就係一輕鬆啲嗰邊嘅傳奇啦，咁樣咁呢度你叫我寫低啦，就係我哋咧有稱佢為咧一代嘅鬼后啦，亦都係曾經係一代嘅打女啦嚇，咁有啲以前嗰啲係咪70年代定60年代啲武俠片咧都見到佢蹤影，仲好鬼靚添嘅，嗰陣時仲係咁咧。另外就有話咧係早1980年代嗰陣時咧，就有一個荷里活影星Rambo 史泰龍就話咧史泰龍嚟香港咧，咁佢係幫手做保鏢啦，跟住亦都有講咧係佢係黃霑嘅外甥啦，我都係呢2日睇報道先知道原來係黃霑嘅外甥。仲有咧就係佢嘅最多人認知嘅 identity 啦，就係咧李家鼎爺嘅太太咁樣啦。咁咧就所以即係好，其實好多話題點嘅咁樣。咁於我嚟講咧，因為呢一個咧係一個術數台啦咁樣，咁所以咧我當然咧就會講一講咧同術數相關。咁所以今日咧我咧就會抽咗咧思明咧嘅一啲事蹟，其中咧就同佢一代鬼后咧呢個名氣啦咁樣，以及咧佢譬如有即係有坊間有講話佢本身有陰陽眼啦，以及咧就係即係講一講咧大約Y Y 點樣理解咧呢啲陰陽眼，咁以及咧就係講下佢嗰啲八字人生啦，佢八字嘅宗族係點樣咁樣啦。好，咁咧就我呢度寫低，年輕時身體咁強壯而平均咧女人咧嘅平均年齡係80幾歲㗎嘛，咁所以於我嚟講咧，思明實在走得太快啦，咁樣，咁大家亦都見到我嗰個YouTube 嗰個縮圖啦，即係一開波你見到嗰幅圖啦，咁我就揀咗一張我認為思明最靚嘅、最靚女嘅嗰幅圖咧，同埋即係狗仔一齊嘅，就咧去做咗今次呢個縮圖咁樣，咁咧就愛嚟紀念佢咁樣，咁咧同埋希望啦喺呢度咧祝福佢啦，佢本身信佛啦，希望咧我呢度寫咧希望佢可以輪迴，其實唔係，如果信佛應該係話祝佢早登極樂是岩咁樣咯，咁咧唔好即係話輪迴由你受苦過嗰隻咁樣嚇，咁唔好啦，好早登極樂啦。但係如果佢真係咧唔捨得人間嘅話，翻嚟輪迴嘅話咧，希望佢又領到一個咧係好似呢一世咁靚女嘅一個軀殼，以及於我嚟講佢係一個有腦袋嘅人添嚇，希望一樣有腦袋嚇翻嚟嗰時。好啦，咁我先講一講咧，佢咧點解咧我哋嗌佢做一代鬼后咧？咁有啲年紀輕嘅朋友，我諗20幾歲嗰啲小朋友咧，可能咧都真係唔知道思明係點樣。咁如果你唔知思明係點，或者試下講下李家鼎啦嚇。李家鼎早年有冇見到屋企爹哋媽咪咧走嚟咧睇咧鼎爺煮嘢食咁樣啦，有個老人家喺度煮嘢食咁嘅樣啦。咁唔好睇小李家鼎喎，以前係武打噶就好即係個玩龍虎武師好勁噶。思明咧就係佢太太非常之靚咁樣樣，咁咧就係有
嗰種當年都係如果混血兒又係嗰種靚咧，我覺得係甄妮咯，甄妮同思明都靚，唔知可以咁講啦。我都識即係一系列嘅唔同嘅混血兒，但係咧混血兒咧係唔係話個個混出嚟都靚㗎？我諗一半半啦，混出嚟係好唔靚同埋好靚係兩邊嘅，即係我覺得50-50啦。所以如果生混血兒嘅話咧，都講彩數啊，生出嚟嗰個係咪靚女咁樣？好啦，咁你根據咧1980年代嘅一啲訪問咁樣咧，咁咧佢已經咧有講話佢自己有陰陽眼嘅啦。咁就而喺1990年代嗰陣時咧，原來咧佢咧就係同呢個博益出版社咧就出咗咧幾本咧同呢啲陰陽眼啊、靈異啊嗰啲咁樣嘅相關嘅話題咧，就出咗一系列書 ，total 我見就有5本啦。不過我仲冇見過，冇買過嚟睇，以及係唔知借唔借到嚟睇啦嚇。咁總之冇見過，但係我覺得應該值得攞嚟睇啊。咁咧就係嗰一系列怪談書系列書咧，就有4個書名。第一個咧就係怪談嘅3條命嚇，第二咧就係詭計，第三咧就係斜桿同埋人頭骨，咁喺嗰個時代嚟講咧，都係屬於喺香港嘅文化界咧，就應該係幾蓬勃嘅時間，有好多一啲有寫作能力嘅人咧，都會係嘗試去出書嘅。咁佢都即係其中之一啦。而出咗書咧，往往咧都會覺得咧，係一個才子或者才女。咁所以咧佢嚟喺我心目中咧都係一個才女嚟嘅，寫得出呢啲書咁樣。咁咧就而咧佢所提及過啦，無論喺訪問啊，或者係啲書啊字裏行間嗰度咁樣啦，咁咧就係據聞咧，即都有講佢嗰啲陰陽眼嘅經歷。咁我集齊咗、聽咗、睇咗相關一系列資料之下咧，我覺得咧其實思明嗰個陰陽眼嗰個視覺啦，我叫做都係一啲好 typical 有陰陽眼嘅人會遇到嘅視覺。好多時咧個背景咧都會同譬如戲棚有關啦，個環境譬如同酒店啊、屋企啊、醫院啊、小朋友啊嗰啲有關嘅。咁而思明嗰啲故事都有咁樣，譬如話係有一個咧就係講佢喺嗰啲去拍戲嗰陣時咧，喺戲棚嗰度見到有阿飄冇腳嘅飄過嗰啲咁樣啦嚇，即係有嘢飄過咁樣樣啦。跟住咧，另外咧亦都有講過話佢喺外地嘅酒店嗰度咧，就喺瞓覺嗰個時間就見到咧有個外國嘅大叔咧着住件西裝喺個床腳嗰度望住佢，就話咧阿大叔咧面色蒼白咁樣啦。咁後尾 check 翻咧就話咧，原來咧嗰間房咧曾經咧有曾經有個住客咧係因為心臟病而走咗嘅嚇，有個大叔嚇，咁咧就所以就估唔知係咪佢啦。跟住咧另外咧就話咧自己屋企有相關嘢啦。其實咧好多人咧自己屋企有嘢咧都唔想講出嚟，因為費事影響人哋對佢自己屋企嘅觀感啦。但係咧如果咧嗌得出話自己屋企有嘢嘅話咧，我覺得都係幾可信嘅，因為即係唔會無端端生勾白做話自己屋企有嘢咁啦嚇，咁樣嘅。咁佢咧就係其中一個咧就話咧，佢曾經喺屋企嘅廁所裏面見到有個女嘅阿飄咁咧，就喺咧嗰個廁所個角落頭嗰度喊。後尾咧同佢溝通之後咧，就知道咧佢咧又係屬於1960年代喺呢個單位度曾經自殺過嘅一個住客嚟嘅咁樣。然之後咧，另外咧就再有咧，就係話咧，細路仔啦，都係呢啲嗰啲陰陽眼嗰啲人咧，一係就話自己細路仔嗰陣時見到啦，一係咧就係屋企有啲細路仔見到。咁佢個 case 咧就聽講就係佢屋企細路仔，佢有對孖仔噶嘛，就係對孖仔咧都留意到啦，屋企咧有相關嘅阿飄喺度嚇，喺度玩啊咁樣樣，咁就 report 俾佢聽咁樣樣咯。
好啦，咁咧就 Y Y 信唔信咧？呢個世界上有人有呢種眼睛咧，就梗係相信啦嚇，100%相信。咁咧就同埋我身邊都有朋友啦，同埋有啲客咧同我分享過相關佢哋嗰啲經歷咁樣嘅。咁呢度唔好講咁多嚇親大家嗰隻咁樣啦。咁咧而我想講嘅係一啲共通點啦。佢哋究竟會見到呢啲嘢咧？嗰啲即係呢啲人咧，佢哋背景究竟有條乜嘢 formula？我會留意到咯。咁當然我唔可以即係叫做100%都係咁，但係即係以我見過聽過收集個資料咁樣咯。咁咧通常咧就分即係如果有呢種眼咁樣嘅話咧，分兩大類。第一類咧就係細個 BB 嗰陣時已經有噶啦咁樣咯。咁咧就係反而係大人睇嗰啲小朋友大個咗之後話翻俾你聽，你細個嗰陣時講過俾我聽啊嗰啲咁樣啦。咁好多時呢啲人咧就會被認為係遺傳咗相關嘅體質，因為好多時咧呢啲小朋友咧，佢哋問翻佢哋屋企係咪背景都會有有啲親人咧都有咁樣咁啊，往往都話有嘅。咁咧就係往往甚至乎上3代、上2代都有咁樣嘅。我都遇過有朋友咁樣講過俾我聽，話即係佢有噶，跟住佢上2代都有噶。咁咧就同埋咁樣講法咧係唔止。即係有相關眼睛嘅人唔止一個咁樣講啊，而係有，所以我就話咯，即係好似有遺傳體質咁樣樣。咁一陣間會同大家講一講點樣睇呢個遺傳體質嘅問題啦。另外咧，如果係大個咗先有咁樣嘅話咧，咁就要睇一睇啦。我深信咧就應該可能係以前喺有即係細個冇噶嘛，唔知某時某刻咧就曾經做過一啲觸靈嘅行為而自己唔知。咁我呢度嘗試列一啲觸靈嘅行為啦，常聽常見嘅啦，譬如有靈擺水晶啦嚇，咁樣咩叫靈擺水晶啊？嗱，呢度咧咪有粒水晶嘅。哇！呢個水晶犀利，20幾年歷史咁嘅樣。咁咧就係好似呢啲咁樣咧，問事啊，攞嚟問事啊。我呢個我嚟做道具嘅啫嚇，我就一定唔會問嘢嘅嚇，冇好怕呢啲嘢，冇賴嘢上身。咁咧就叫水晶靈擺啦嚇咁樣。咁所以玩水晶嗰啲人，如果普通戴，我都開個片講過多次啊，戴就冇問題。但係你走嚟問，千祈唔好問佢哋嘢咯，知唔知啊？嚇！咁咧就或者叫做而家有一啲叫做阿卡西 record 啦，靈氣療癒呢啲咁嘅字眼要非常非常之小心啦。希塔療癒呢啲又係啦嚇。仲有其實我未有寫嗰啲咩脈輪啦，咩七輪啦，嗰啲咁樣啦，嗰啲七個脈輪嗰啲啊嚇咁樣，嗰啲又係啦。靈恩派啦嚇，靈恩派 invite feeling 啊 ，invite power 啊嚇，O 環啊呢啲咧都係高風險啊嚇。跟住另外咧就係即係總之其實上得山多就會終遇虎嘅。另外咧就係有譬如古式啲嘅就有碟仙啊、筆仙啊、扶乩啊。唔知乜仙上身啊、茅山啊呢啲都會有咁樣啦嚇。咁咧就即係所以如果即係大個有做過呢啲，然之後發現咦點解自己有多咗呢個眼睇到嘅能力嘅咧？咁咧就應該真係要諗一諗啊，自己係咪真係都係噶啦？即係賴咗嘢咯嚇咁嘅樣。咁而以我理解咧，就唔係話會遺傳或者無啦啦會有啊，而係往往咧嗰啲事主咧，如果 BB 嗰陣時已經發現咧係有呢種咁樣嘅視覺效果嘅話咧，就應該 BB 仔嗰陣時咧就係即係要追問翻啦，係咪咧家人曾經有一啲加料嘅保護啊嚇，或者傳授啊嚇嗰啲一啲觸靈啊，因為往往佢上2代、上1代、上2代都會有呢啲能力，咁佢哋可能做咗好多嘢噶嘛，唔同嘅嘢，譬如餵符水啊、點珠沙，唔知導入啲乜嘢靈啊嚇嗰啲，咁啊或者係叫佢念啲咩咒語啊，趁你 BB 仔乜都唔識講，細個咁啊，我講乜你講乜啦嗰隻咁樣啦。跟住咧，如果大個嘅話咧，就主動 invite 咗一啲神力啦嚇咁樣，譬如話想預知下未來啊，又要有即時嘅能力啊。
咁而八字呢啲咧就唔同嘅，八字真係學翻嚟嘅，我學咗好耐，打滾咗好耐先有去到而家咁嘅少少嘅功力啦吓，咁嘅樣啦。咁於我嚟講咧，要計數，要推數，同埋我次次都要計條數出嚟同大家講嘅，你知唔知道？八字咧，於我嚟講咧係一種咧係數學科學嚟添啊！解八字咧就反而咧就帶有點藝術性就真嘅吓，咁樣。咁咧就所以咧就係我但係正經嘢嚟啦吓，八字正經嘢嚟。好啦，咁咧就於我嚟講咧，如果係話有陰陽眼嘅話咧，嗰個有陰陽眼嗰陣時個年紀咧，於我都好關鍵啦吓，咁樣。咁啊因為暫時未有知道思明係幾時開始有呢啲呢種能力啦吓，咁樣樣。咁咧就我估唔係細個啦，我估係大個啦吓。咁而佢因為亦都有學過武啦，學武功啦。咁咧嗰啲即係舊派嗰啲龍虎武師啊，甚至乎戲棚啊嗰啲咁樣咧，都其實都我知道都有好多時都會唔知演威啲咩嘢，淨係上身啊，等自己唔知點樣啊嗰啲咁，我唔排除有可能啦吓。咁不過因為即係呢啲都係歪歪即係博估嘅啫吓，咁樣樣。咁我唔係佢身邊個人啊嘛，所以好難講，即係只可以講話通常有可能有機會吓推斷咁樣啦吓。咁咧就都要睇下未來會有更多嘅資料又透露啦。咁咧而於我嚟講咧就係最緊要咧係認知到咧呢啲咁嘅能力咧係非常之有機會係同嗰啲靈體附身有關係。講白啲，即是話咧嗰種現象就係有阿飄上身啦咁樣樣。咁我費事講得太清晰咧，去嚇親大家啦。咁咧就係總之大家我覺得不可不防啦咁樣。咁而我亦都諗咧，思明之所以信佛，唔知會同呢樣嘢有關係啦。咁不過佢信係信密宗嘅。咁大家就要即係要小心，識得分別唔同宗教嘅支派咯。咁有啲支派係特別危險啲。咁頭先我都有講過噶啦，咁樣而其中密宗或者係基督教嘅靈恩教派啦，或者道教嗰啲咧，都係比較難辨別咧，佢哋裏面嘅一啲項目究竟會唔會同呢個即係惹邪靈上身相關嘅吓。好啦，咁咧而家咧講一講咧思明個八字啦。咁咧佢咧就1951年12月5號出世。咁咧我比較關注咧就係佢個人生嘅中軸咧，大約會係點樣嘅？咁咧就即係大約係，因為每個八字於我嚟講咧，都會係有一種core 個 core 係點樣？因為嗰個中軸而圍繞住呢個中軸。而有一個連帶性嘅故事出嚟咁樣樣，而嗰啲故事往往亦都可以叫做係話嗰個命主嘅一個最大嘅個人生咧，最大嘅一啲 character 啦，咁樣嘅 characteristic 啦，咁樣嘅。咁咧就好思明咧個八字咧就係年月日咧就係辛卯、己亥、己卯。咁咧，佢今年咧就係行緊一個大運，就係由2023年開始起就丁未，年運就係2026年丙午咁嘅樣。好啦，咁而家開始講佢八字。before 我講之前咧，容許我先賣個廣告。今日個廣告比較遲開始吓。咁咧我個台本身就多講啲玄學、術數、風水、八字命理、奇門遁甲、西洋占星等等相關嘅話題。所以大家如果對呢啲 topic 係有興趣嘅話，記得 subscribe 定個 channel， 撳埋隔籬個小鈴鐘。咁我有新片到嗰時可以通知大家睇。而大家如果想揾我睇八字、風水、擇日改名嘅話，可以留意我片頭就有盤金魚。咁咧就以前嗰啲片咧就有條疤喺上邊咧，就一路向上升。而家嗰個咧就有都係有條疤，見到我有我個 email 喺上邊噶吓，咁樣。咁咧就或者喺下邊描述欄咧都會見到我個 email 噶啦，咁樣。咁咧就如果俾咗message 俾我
嗰個即係俾咗電郵俾我之後，預我半日時間到出嚟同大家接洽咁。我本身有接開相關嘅生意，就係八字風水擇日改名咁，亦都有嗰啲譬如問事啊、奇門開局去問事啊，諸如此類都得嘅嚇。咁啊，或者你將你哋問題就咁講低，我睇下可以用咩方法可以幫到嚇咁樣樣。OK， 佢呢個八字咧就係一個己土命嘅八字，身弱亥水月令啊，就自坐七煞而七煞重，又暗合嗰個月令，所以咧製造出咧一個人生嘅個中軸咧就係點樣咧，就容易俾一啲惡嘢咧牽住啊，暗牽住難動彈啊咁樣啦。而呢種八字若果係落咗男命嘅話咧，係比較上容易啲會俾嗰啲偏門去牽動住咁樣嘅。咁不過咧呢個八字咧俾我感覺咧係聰明嘅。咁一陣間同大家講咧，仲係會相當之靚女添啊！咁因為咧佢個八字咧被暗牽啦，所以即係表面上佢離咗婚好似已經牽動唔到佢，但係其實好多嘢都係離咗婚之後都喺度一路咧就喺度要應付，焗住要應付係佢呢一種命格嘅一種特點嚟咯，就出現有一種焗住要應付，動彈唔到，走唔甩啊咁樣咯嚇。佢入咗門之後，佢出唔翻嚟咁樣，就算咧表面上做晒 record、做晒文件，話要離婚都好啦，啲嘢都係離唔嚟嘅咯。咁樣連我哋公眾嘅視覺都離唔嚟，公眾視覺覺得都係佢哋都係一對嚟嘅嚇。咁樣好咁跟住咧就佢本身咧就自坐五鬼啦，又見嗰個日主見九丑啊嚇，亦都會同子煞添啊。咁呢度咧好少講九丑，九丑不丑啊嚇！呢度咧一個，尤其是如果女士嘅話咧，如果咧遇到有一個咁嘅特徵嘅話，通常都係靚女嚟嘅嚇咁樣，咁佢就好明顯啦，又係應驗啦嚇咁樣樣。好啦，咁咧就係，但係咧就係比較上咧容易咧就係俾人嚇嘅，就咧即係呢種咁樣嘅八字特色咧就容易俾人嚇。咁其中咧佢咧就因為有個童子煞喺度啦，咁呢度嘅童子煞有個口訣啦嚇，春秋壬子癸，冬夏卯未申，金木馬卯合，水火雞犬多，土命逢辰巳，童子定不錯咁樣。咁而師明咧嗰個童子煞咧就係冬夏卯未申裏面嗰個冬卯啦咁樣。咁大約嘅情況就係點樣咧？我畫咗出嚟呢幅圖畫仔，一個小樹苗遇到強風啊，喺冬天嗰度啊，冬天的小苗咁樣就太亂啦，一個咁樣嘅小苗遇到啲咁樣嘅強風強凍就好難長啊，好似咧成個環境咧對佢咧係不利啦，對佢成長不利，所以咧呢種童子煞嘅命格咧就會比較容易啲遇到咧人格帶有攻擊性嘅人，咁咧佢個 case 咧都有明顯咧係喺阿鼎爺嗰度咯，咁據說咧就係阿鼎爺咧發脾氣咧就一拳打穿咗道門之後咧就係令到阿思明咧就係決定要離婚咯，咁呢啲就係啦，即係佢又未打到落嚟，但係會總之會伴隨住有攻擊性，即係個小草仲喺度啊，小草冇冧到啊，但係小草會即係會有個咁嘅旁邊會有啲咁嘅 threat 喺度啊，有啲咁嘅叫做威脅喺度啦嚇咁嘅樣。咁而童子煞咧，通常人咧都係婚姻不順啦，好似被困喺個陷阱嗰度，想揾出路就而揾唔到咁樣樣啦，會被嚇親啦嚇咁樣。咁咧同埋咧會怕咧，哇！有一次被攻擊咁點算啊？有一次輪到我咁樣會點算？會有咁樣咯嚇，即係好似小草咁啫嘛。有一下就係哇，日日都喺度大風 ，OK， 好似都仲頂得順。但係有一次突然之間個勁強風，一下就刮走佢，連根都拔起，就會咁樣咯，驚住。好，咁咧就係所以我就話咧，佢個人生中軸就係大約就係咁樣啦。佢個中軸俾我哋多年嘅感覺就係話
佢係李家鼎個太太。就算我而家見到佢其中一個孖仔喺愛回家嗰度做嗰個初戀 cafe 裏面嘅其中一個 waiter 咧，我見親佢我都諗起阿李家鼎個仔話佢阿媽係思明嗰隻咁樣樣。呢個就係啦，即係佢俾我哋就係佢可以唔認同嘅，但係我哋睇落去就總之有佢就有阿思明就會諗起想起李家鼎，類似咁樣，就同埋佢發生嘅事都會圍住佢同李家鼎嘅帶出嚟嘅 consequences 咁樣咯。咁咧就所以我就話咧會逃不離鼎爺嗰個 shadow 啊，佢個陰影啦，你當係吓咁樣啦。人生大事都會圍住呢個 axis 而行咁樣咯，圍住呢個中軸而行咁樣。好啦，咁啊今日暫時咁多先啦，就呢度再俾多次祝福啦，希望思明咧就可以係按佛教啦吓，佢個信仰嗰度咧可以早登極樂啦咁樣，好掛住佢，因為真係靚女吓，同埋好有 glory， 我覺得吓。好，今日暫時咁多，咁啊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我。如果覺得呢條片可以幫到你身邊都係有留意咧相關，譬如話陰陽眼嘅朋友或者係你覺得可以幫到佢哋啦吓，咁樣嘅朋友啦吓，咁啊可以俾佢哋睇。多謝大家，下條片再見。